個櫃咧就故障燈着咗，但係個櫃行到嘅。奇就奇怪就係咁咯。而家跟緊點解故障燈着個櫃行？咁啊睇圖咧，跟過咧就啲 relay 都冇賣嘅。LP2 係呢個壓叉掣，隔塵網嘅壓叉掣冇賣嘅，咁樣就 overload 冇賣。RE 急停掣唔會賣嘅喎，賣咗就急停掣賣咗，個機應該唔賣，拍咗急停掣，因為急停掣 F1。F12 急停掣，咁咧就要慢慢跟啦，慢慢跟到點解會有alarm？DC 踢咗去 ，RE 唔賣，根本就 RE 唔賣，呢度成部機都唔着到啦。後邊嗰度全部冇電嘅 RE 唔賣，所以又應該又唔關急停掣事。好。明天就再慢慢跟一跟佢，古古怪怪，有埋跟。掹掹條喉睇下，冇咗，係 filter core alarm，filter core alarm 但係等下先，我睇睇邊隻 relay 埋先。F10，你插返去啊！247 R2 set 喎，隻 relay 係 R2 set 嘅 relay， 好插返去，插返 set 3.5試下。set 3.5，好咗。已經跳咗。咩啊？3已經聽到下聲㗎啦。set 3.5啊。3.5。另外一隻 set 係咪 set 2.5啊？3.5。都係3.5。係啊 ，back filter。呢度 set 2.5喎。係。set 3。正常應該唔會alarm㗎咯喎，因為洗乾淨咗啦嘛已經。兩個都3.5咯。set 3.5咯。好就咁。OK。R2 set 嗰隻 relay 喎，R2 set 嗰隻 relay 賣咗喎，睇幅圖先，睇幅圖係咩嚟？睇幅圖先，琴日跟咧就應該唔對圖，唔對圖喎，似乎睇R2 set係咩 relay？安陳字，頭先試就 filter core 就R2 set 直接賣。睇個電路圖咧，就應該係 RP2 賣咗，
再加 R2Z relay 着嘅 F14，呢隻 R2Z F14 交俾佢。點解係咁咧？呢個問題我唔知啊。呢個 R2Z 埋咧，呢個係 common fault 嚟嘅，即係呢個，即係呢個 R2Z common fault 嚟嘅。RP 二埋 common fault relay， 咁就有啲古古怪怪啦。呢啲就係要逐個他嚟跟，先至揾到答案。好，今日做到呢度先，遲啲慢慢跟。